始啦！而家咧8隊一齊將個車胎向前提板啦，並且跨越個車胎。嗱，你見到有啲咧就踩上去，有啲咧凌空飛過去，都係可以嘅，呢啲係喺個車胎上高向前跨越咁就可以㗎啦。嗱，咁兩個輪替嘅一個車胎翻落嚟之後，記住嗰個頭啊，係啊，呢個頭。係邊地皮啊？呢個咧就會加1秒㗎啦嚇。好啦，佢哋咧呢個台床同埋個雙頸之後咧，佢就會跨越一組嘅欄啊，兩組嘅欄，跟住穿越隧道。個傷者咧為送另一張紙，平放我呢個紙入邊。跟住開始踩住白線，踏反到嗱，大家見到冧個板咧係打橫㗎嚇，打橫踩嘅，咁樣係最穩定、最安全嘅做法。嗱，老實講，大家可以睇到啊。嗱，大家見到咧，而家喺第8線九龍東方式睇佢咩合1秒，但係佢而家咧都係領先㗎。咁另外有紫色嘅係有色嘅好快。勁！